各位朋友，我哋最近咧收到好多件樂器咧，要求我哋清洗。咁但係我哋發覺咧，佢哋自己係從來都冇洗過嘅喎。嗱，雖然咧我哋嘅建議咧就係大家每年係進行一次專業嘅清洗，咁但係並唔表示樂器係一年先洗一次嘅。大家咧係應該每1至2個月，視乎大家嘅使用量啦，咁就自己進行家居嘅清潔嘅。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解下，大家喺屋企可以點樣清潔大家嘅小號。我哋嘅小號咧，視乎唔同嘅牌子咧，係會有4或者5條管嘅。一定會有嘅咧，就係主調音管啦，前面大嗰條。First valve 嘅 first valve slide、second valve slide 同埋 third valve slide， 3條 valve slide， 1條主調音管。咁而喺 Bach 嘅品牌度咧，佢嘅3管咧就有一個 dump slide 喺前邊嘅。咁我哋要清洗咧，就當然要掹晒啲管出嚟先啦。Main tuning slide 掹咗佢。First valve slide 第1管，我哋又係掹咗佢。嗱，第2管咧比較短咧，我哋就要有啲技巧啦，就住啲力掹佢出嚟。至於第3管咧，咁佢唔同牌子咧就有唔同嘅安全措施，就 lock 住佢嘅。咁我哋咧就要拆咗啲螺絲啦。Bach 嘅咧就有2粒，咁你就擰鬆佢。其他牌子咧就1粒，咁啊一擰開粒螺絲就可以褪出嚟。咁呢2粒螺絲咧就擰咗出嚟先啦。咁就要擺好佢啦。2粒螺絲，我哋拆咗嗰2粒螺絲之後咧，就可以將個3管褪出嚟㗎啦。其他嘅品牌可能咧個3管就1支嘅啫，咁但係巴克180系列以上咧，咁佢嗰個3管咧前邊咧有一套管套咗入去，方便你倒口水嘅。咁呢個我哋叫 dump slide， 咁啊掹晒出嚟。嗱，呢一啲咧就係喇叭嘅管啦。我哋咁掹完咧，就輪到啲掣啦喎。咁我哋有3個掣啦，咁你擰佢出嚟啦。1掣、2掣、3掣。咁然之後咧，佢亦都有3個 bottom cap， 1、2、3。嗱，咁而家咧，我哋就將成支小號拆開咗㗎啦。而家咧就將呢啲散件咧就擺入個盤入邊。呢2粒螺絲咧，尤其要小心。我哋又唔使洗呢2粒螺絲嘅。咁但係如果唔見咗咧，都好麻煩。嗱，咁我而家咧就將所有嘅散件咧就擺咗入去個盤入邊，咁佢就唔會唔見啦。跟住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點樣去處理嗰個 piston valve。我哋咧有好多部分嘅，咁洗嘅時候咧，我哋就淨係清洗嗰個 piston 本身，咁上邊嗰啲嘢我哋唔洗嘅，咁我哋就拆咗佢啦。最頂咧就係我哋叫做 finger button， 我哋擰就可以擰甩佢噶啦 ，finger button。咁我通常咧就預備咗一個盒仔啦，寫住1、2、3、4。First valve 嘅嘢咧就放翻喺1嗰個格度 ，second valve 嗰啲咧就放喺2嗰個格度，如此類推。好啦，跟住咧我哋就有個 top cap，top cap 咧我哋又放入去。嗱，咁上邊咧大家見到有啲電嘅，有陣時係膠啦，有陣時係羊毛。咁呢一啲咧係唔濕得水嘅，所以咧我哋就會連埋個 valve stem
擰開佢，呢個 valve stem 擰開佢。嗱，我嘅習慣咧係從來都唔會撈亂啲1、2、3嘅配件嘅，所以呢啲全部擺喺1嗰格度。好啦，跟住咧就到個彈弓拎出嚟，然之後咧佢就有個 valve guide 㗎啦。個 valve guide 咧都要拎出嚟嘅，咁但係咧喺下邊嘅時候咧，你就點樣都擰佢唔出㗎啦。我哋咧係要將佢褪到去上邊，有少少圓圈嘅地方，褪到佢最高。褪到佢最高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將嗰個 valve guide 咧轉打橫，咁樣順住嗰個方向咧就可以成個拎出嚟嘅。我再做多一次俾大家睇。valve guide 喺下邊整唔出嚟嘅，我哋要褪到佢最頂，然之後扭轉佢。當佢打直咗之後咧，咁就可以拉出嚟啦。呢個就 valve guide。咁一陣間咧都係咁樣放翻入去嘅。好啦，咁我而家拆咗個 first valve。其他照板煮碗 ，finger button、top cap、valve stem 連埋個 valve、彈弓、最高難度嘅 valve guide，褪到佢最高，扭轉佢，打橫攞佢出嚟。大家咧唔需要擔心撈亂嘅，因為咧每個 valve 咧佢都有 number 嘅。譬如呢個咧就寫住個1字啦，咁即係佢係第一個 valve 啦。第二個 valve 就寫住個2字，咁最後一個 valve 當然係寫住個3字啦。都係咁嘅處理 ，finger button、top cap、valve stem 加 valve、彈弓、valve guide。好啦，咁而家咧我就拆乾淨咗3個 valve 啦。呢啲咧就係頭先喺 valve 度拆出嚟嘅小零件。咁我咧就擺咗喺個盒仔度，分開1、2、3格。咁大家咧喺屋企咧都可以揾一啲紙盒啊、膠盒啊咁樣，起碼分3格嘅，咁樣將佢哋分開嚟擺，咁就唔會撈亂啦。呢啲咧我哋唔需要清洗嘅，只需要妥善保存。咁喺裝翻支樂器嘅時候咧，拎翻出嚟裝就得㗎啦。要清洗小號咧，咁我哋咧就可以選擇用一個膠盤。膠盤咧比較安全啦，因為佢唔會撞親個小號啦。咁如果大家屋企冇膠盤嘅話咧，其實咧都可以選擇喺浴缸進行清洗嘅。不過如果喺浴缸嘅話咧，咁啊最好下邊咧就墊一塊毛巾，咁咧等佢唔好撞到支樂器嘅。咁啊〜未開始清洗之前咧，我哋就有一個步驟就去油啦。咁去油咧就係大家攞一塊布啊，將啲膏啊嗰類咧就抹咗佢，啊抹乾淨佢。咁然之後咧就放喺水入邊啦。每一條管都係咁樣做，所有嘅掣亦都係咁樣做。抹咗啲油佢先。嗱，如果唔係咧，我哋啲水就好油嘅。咁當然大家就唔會抹得晒嘅，即係盡量嘅啫。大家都睇到啦，嗰個水面咧都係浮咗好多油出嚟嘅。大家點都抹唔晒㗎。好啦，其實啲小號咧都應該係浸落個水入邊嘅。
啊。不過咧，我哋可以分開處理啊。暫時咧就等做完啲管先至做個 body。咁我哋清洗小號咧就需要用到洗潔精嘅，係加強佢嘅潔力。不過今日為咗拍片咧，我哋就唔落洗潔精，因為費事咧啲泡咧係遮住大家。咁要清潔管嘅內部咧，我哋咧就要有一啲 trumpet snake 啊，我哋啲flexible 嘅 snake cleaner 啊，有兩個刷喺兩邊嚇，咁佢係喐得。嗱，大家睇下啦。我哋清潔嘅方法咧就係、假設呢啲係有洗潔精嘅水，咁我哋咧就將個刷伸入去，刷下咁樣。哇！大家睇下啦，呢啲就係大家會刷到出嚟嘅污跡啦。所以大家絕對係唔可以等一年去交俾專業嘅技師去進行咁樣嘅清洗嘅，自己每1、2個月就要清洗一次㗎啦。好，咁我哋就刷完第一條管啦，跟住其他所有管都係咁樣做嘅。喺小號嚟講咧，我哋嘅 flexible cleaner 咧係只能夠穿過個 main tuning slide， 其他嘅管咧我哋係穿唔到嘅，大家千祈唔好咁粗嚟嚇。嗱，二管我哋呢頭入刷到咁上下，就喺另一頭再入，又係刷到咁上下。唔好嘗試呢頭入喺第二邊出啊，搞唔掂㗎。就算1管或者3管都唔得嘅，都係兩邊刷，一邊第二邊。咁如果大家落咗洗潔精咧，咁而家呢度咧就全部係泡㗎啦。好啦。嗰啲 valve 咧，其實我哋咧就要刷下啲 valve port 嘅呢啲窿，咁每個都係咁啦。如果有任何污跡嘅話咧，刷晒佢。有陣時咧，如果污糟嘅樂器咧，個底可能都有啲污跡嘅，咁你就刷下佢啦，又係。每個 valve 都做一次啦。咁其實咧，所有管咧清洗嘅時間咧，只係幾分鐘嘅啫。如果污跡係大家覺得好頑強嘅咧，大家可以喺洗潔精水入邊咧係浸佢過夜嘅。不過唔好浸得太耐啊，過夜就係已經係最長嘅時間啦。浸咗咧，嗰啲有啲比較頑強嘅污跡就會鬆咗咧，大家容易刷得甩。好嗱，咁而家咧所有嘅管咧都已經刷過一次啦，跟住就到 body 咯喎。body 都係一樣嘅，浸佢落水度啊，然之後咧每個地方刷一刷佢。刷一刷佢，呢個3管嘅地方都係啦，刷一刷佢，刷一刷佢。咁成支樂器咧，頭先見到咧 main tuning slide 咧就比較污糟嘅。其實最污糟嘅咧，就應該係我哋嘅 lead 批，所以大家咧就要多啲功夫去刷乾淨條 lead 批嘅。我哋而家睇睇，
都係有少少污糟嘢嘅。好啦，我哋刷完之後咧，跟住咧就應該將啲洗潔精水連埋啲污糟嘢咧，就全部倒晒佢嘅。咁啊，倒完之後咧，我哋就要過水。咁今日咧，我哋就冇洗潔精水啦，所以一陣間我哋就過水就得㗎啦。咁大家睇到咧，其實大家花費嘅時間就唔係好多。咁但係咧，洗完之後咧，過乾淨水之後咧，我哋就需要整乾支樂器，一定要令到佢乾晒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先至砌翻埋支樂器。清洗完樂器之後咧，我哋跟住咧就應該要揾個毛巾啦，將佢抹乾佢嘅。如果大家唔抹乾佢咧，佢表面咧會有一笪笪嘅水漬咧，就好肉酸嘅自己。抹乾佢，每一條管都係要抹乾啦。不過咧，我想提醒下各位，淨係抹乾樂器嘅表面咧係唔足夠嘅，佢入邊咧仍然係會有好多水分。咁我哋咧通常咧都係會將佢放喺通風嘅地方，放置一晚隔晚。咁咧等佢乾透咧，我哋第二日咧先至進行裝嵌嘅。我哋假設咧樂器已經乾透啦，咁我哋咧就係時候要裝翻埋佢咯喎。嗱，首先咧就同大家 go through 下點樣裝翻啲 piston。咁啊頭先講啦，一掣就有個一字啦，二掣就有個二字啦，三掣咧都有一個三字嘅，一二三係唔會撈亂嘅。咁我哋亦都係根據我哋頭先擺開嘅小零件，咁我哋首先咧就要裝翻嗰個 valve guide 先。咁我喺一嗰格度咧攞翻個 valve guide 出嚟先。呢個係一個 valve guide。咁個 valve guide咧，大家可以睇睇，一邊大，一邊就細嘅。佢呢一個咧就係銅嘅，但係大家咧好多嘅 valve guide咧其實就係尼龍嘅，即係塑膠，白色嘅塑膠。咁但係佢都係會有一邊大一邊細嘅。大家認住呢邊大啲，呢邊細啲。咁大嘅就喺大嗰邊，細嘅咧就喺細嗰邊。嗱，我哋裝 valve guide 嘅時候咧，就認住邊邊大，邊邊細。大嘅喺呢邊，咁我哋 valve guide 大嗰邊就向住佢啦。咁咪喺呢邊攝入去啦。咁咧，我哋一定係要去到最頂嗰個圓圓地嘅地方，先至可以轉嗰個 valve guide嘅。咁佢先會轉得到嘅。我哋咁樣入，然之後轉。嗱，記住咧，個凹嗰個面係向上嘅，凹嘅面向上，係等個彈弓咧裝落去嗰個位嘅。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個 valve guide 褪到落最底啦。咁就裝好㗎啦。裝好咗 valve guide之後咧，我哋就擺翻條彈弓落去，彈弓擺落去就得㗎啦，好簡單嘅事啫。咁跟住咧，我哋就擰翻個 valve stem 落去。
咁而家咧嗰個 valve 咧就唔會散開㗎啦。咁跟住咧就好簡單啦 ，top cap 擺上去 ，finger button 擰翻上最頂嘅地方，咁成個 valve 咧就組裝完成啦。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啦。好啦，咁我接住裝埋其他嗰兩個先，大細大細入咗，轉凹面向上，彈弓 valve stem。Top cap, finger button， 最後睇清楚係咪3喎？啊，3嘅嘢就裝翻落3度。大細大細。插入去，轉落翻去，彈弓 valve stem， top cap， finger button。3個 valve 咧就組裝完成啦。咁當我哋肯定嗰個小號咧係乾透咧，咁我哋咧就可以裝翻埋佢噶啦。咁啊，首先咧我自己嘅習慣咧就裝翻嗰啲 piston 先嘅。大家認住1就喺1嗰度啦。2咧就喺2嗰度，大家揾一揾。3就喺3。咁你裝嘅過程咧，大家要記住啦。嗰啲 number 咧，喺絕大部分嘅牌子度咧，佢都係向住喇叭嘴嗰邊嘅，即係1就向呢邊，2字向呢邊，3字都係向呢邊嘅。咁咧，佢有個卡住嘅位，咁你將佢擺翻嗰度。咁咧就啱噶啦。咁但係咧喺未裝翻埋之前咧，其實我哋咧就需要落喇叭油嘅。咁啊可以滴幾滴落呢啲位置，將個喇叭油滴幾滴落呢個位置。每個 valve 都係咁樣，滴啲銀灰色嘅位置，唔需要滴上邊嘅。上邊嗰度咧係同嗰啲金屬冇接觸嘅。3個掣都一樣啦，銀灰色嘅位置落油、落油、落油，然之後咧就擰翻埋佢。咁確認佢冇問題之後咧，咁大家就可以擰翻啲 bottom cap 落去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裝翻啲管啦。大家都記得啦，呢個就係主調音管。主調音管咧就插翻落呢個位嘅。咁不過未插之前咧，大家就要搽啲膏。我哋正常咧就應該搽啲 regular 嘅膏。咁如果佢係漏氣嘅話咧，我哋就要搽 heavy grease。咁大家就自行選擇啦。咁我哋咧搽啲膏。搽，咁啊薄薄地搽一浸喺個尾嗰度，咁然之後咧褪翻入去。通常咧佢會有啲多餘嘅膏擠出嚟嘅，咁大家咧揾塊布抹乾淨佢，唔好俾啲膏咧走咗喺出邊，咁就得㗎啦。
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二管啦，一樣係要搽膏，然之後插翻落去。咁如果喺北喇叭嚟講咧，大家要認得啦。呢個有個勾嘅咧就係 first line， 冇勾呢個咧就係三管嘅 dumb slide 嚟嘅。因為 first line 同埋 third slide 咧，一管同三管咧都需要係活動嘅，所以我哋就唔會用 regular 嘅 grease， 我哋就會用 light grease， 一隻薄啲嘅膏。咁我哋用咗呢啲膏咧，搽咗落去咧，咁佢咧就活動自如啲嘅。三管都一樣啦，咪又係用 light grease 搽呢度，搽呢度。然之後裝翻埋佢，裝完之後咧，個 dumb slide 嗰粒滴咧係向外邊嘅，啲滴永遠都唔會向內嘅，因為佢咧嘅作用係方便我哋掹嗰條管出嚟。咁呢一個 dumb slide 咧，我哋都係要用 regular grease。咁搽咗之後咧，我哋又擺翻落去啦。最後一個步驟咧，就要擰翻呢兩粒安全嘅螺絲。嗱，呢一個咧有啲功夫嘅，請大家特別留意啦。我哋擰落去啦，跟住另一粒，咁但係擰完落去之後咧，其實就未做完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演奏嘅過程咧，我哋啲樂器咧其實係有好多震動嘅。咁震下震下咧，呢啲螺絲就會震下震下咁走咗出嚟㗎。咁所以好多同學咧就會發覺佢唔見咗粒螺絲，經常都發生㗎。咁但係其實咧可以避免嘅喎。點樣做咧？我哋兩粒螺絲拍埋之後，反方向對住扭一扭，咁咧佢就實咗㗎啦。你唔會好輕易扭開佢嘅，咁咧喺演奏嘅過程咧，佢就唔會自己鬆跌㗎啦。呢支樂器咧，啱啱就進行過簡單嘅清洗，亦都裝翻埋，可以繼續使用㗎啦。我希望再次提醒大家，我哋係要每1至2個月自己進行家居清潔嘅。唔係等1年先至交俾技師進行專業護理㗎，希望大家注意啦，多謝各位。